近年咧推出嘅波鞋咧，我覺得都比較悶啲啊，來去都係嗰啲復刻啊，或者啲 retro 款啊咁樣樣。咁啊設計咧係比較唔係好夠創新啦。最近咧我發現到有一款鞋，我覺得設計係非常之創新嘅，係咩咧？係 Keen Unique， 不過唔係 Loafer， 係呢一款 Unique 360 Unique 360啊。有咩咁特別？因為咧佢呢對鞋係完全冇用到膠水，而且咧當呢對鞋咧你着到爛啦要抌嘅時候咧，佢係可以完全地拆解，分開晒唔同嘅物料，即時可以拎去回收。呢對鞋好特別，你未必啱着，未必啱 style， 但我覺得你要認識呢一款 Unique 360。如果想支持下我，介紹更多鞋款衫褲俾大家，可以加入會員支持下。我哋陸續揾緊合作單位，提供會員專屬折扣，仲會不定期送鞋送衫添。Yo， 大家好啊，我係自拍豪啊，又嚟講鞋啦，好耐都冇開箱波鞋啦。今日咧就講 Keen 嘅鞋款。之前咧都講過好多 Keen 嘅鞋款啦，當然包括 Unique Loafer 啦，介紹過2個配色啦，非常之受歡迎啊。我最近咧就算去拜年啊，或者去到唔同嘅場合啊，我都成日着嗰對 Unique Loafer。咁多個波鞋品牌嚟到講咧，我覺得 Keen 都真係算係幾舒服噶啦，大家可以參考下，唔使成日都係着 Hoka 啊、Asics 啊嗰啲咁樣樣。咁啊，佢嘅山系運動鞋啊，甚至乎嗰款皮鞋咧都係非常之出色嘅。今日咧我就介紹一款叫 Keen Unique 360啊。佢咩咁特別咧？佢係咧一款非常之環保嘅鞋款，係啦。如果熟悉 Keen 或者咧有睇我之前嘅影片都知道啦。Unique 咧最 signature 當然咧就係用2條繩加個鞋底咧就可以做成一款涼鞋噶啦。我覺得咧都算係一個比較劃時代嘅設計嚟嘅。而今次推出嘅呢個款式，佢咧唔係涼鞋，係一款波鞋，但係咧佢又有少少涼鞋感覺，因為咧其實佢有另一個玩法。而咧最特別嘅地方咧就係佢呢款鞋咧係用咗我唔知幾多條繩，呢度有好多條繩，係啦，再加一個網面嘅鞋籠，再加一個鞋底，再加個鞋墊，組成咗呢一款鞋。而且咧成對鞋咧係完全冇用膠水，純粹咧用一個物理方法一個結構砌成呢對鞋嘅。呢對鞋非常之特別啦，而家即刻開箱，佢叫做 Keen Unique 360。好啦 ，Keen 咧其實我都唔需要多介紹啦，因為我之前都介紹過好多款啦。有興趣可以睇翻呢啲影片啊。好，不如直接講下呢對鞋啦。嗱，呢對鞋咧個鞋盒咧就冇乜特別嘅，係普通一對 Keen 嘅Unique 系列嘅鞋盒啦，就係咁樣樣噶啦。你見到啲鞋面咧，嗱呢對鞋係啦，其實咧唔係呢對鞋嚟噶，呢對咧其實係 Unique 嘅一個涼鞋款啦。而呢一款咧係全新嘅一個型號啊，叫 Unique 360啊。拎出嚟睇下先。嗱，呢對鞋咧，其實點解我要介紹咧？我覺得雖然咧佢個外形啊未必個個都喜歡，但係咧我覺得呢款鞋咧，我自己 personally 我覺得係幾靚嘅，而且呢個配色都好靚仔，一個米白色配翻一個淺灰色。我覺得而家未去到夏天啦，但係而家譬如可能春天嘅時候咧，呢啲咁樣嘅鞋款咧都幾適合攞嚟配襯衫褲噶啦。而呢一款鞋咧正嘅地方，我覺得就係因為佢冇用膠水，好特別啊！點樣嘅咧？嗱，其實你會見到啦，鞋面呢度咧有一個網面咁樣啦，好似個漁網咁樣啦。咁呢個結構咧係幾特別嘅，包裹住呢個鞋底啊。咁啊鞋底你會見到咧係咁樣嘅，係啦，呢個咁樣嘅網咧係穿過呢個鞋底嘅部分啊。咁咧其實佢係拆得開嘅。呢款鞋咧就咁樣嘅，鞋籠咧係由呢一個灰色嘅襪套組成嘅。呢個襪套咧係用 PET 嘅一個材質啦。咁啊既環保咧，亦都比較透氣啊。所以咧夏天着係 OK 嘅。咁啊佢咧亦都係，譬如你入水嘅時候咧都非常之容易揮發啊。所以咧其實都幾舒服，幾適合戶外穿着添。呢對鞋咧仲可以咁樣，呢度有個鞋墊，非常之厚嘅呢個鞋墊。可以咁樣拆出嚟嘅，係啦。
呢個鞋墊咧勁舒服，佢唔係嗰種好腍好軟嗰種，佢係咧適量地腍啦，而且咧係比較有彈性嘅，個回彈力係好唔錯嘅。所以咧，我覺得咧呢款鞋咧着落去係正嘅。而拎走咗呢個鞋墊之後咧，可以將一個襪套拎埋出嚟。咁佢係咁嘅款嘅，係啦，一個咧好似 Nike Fly Knit 嗰個感覺啦。咁係一個 knit 嘅一個設計。咁咧佢用 PET 頭先講過，咁啊都幾透氣嘅。係啦，鞋底咧呢個襪套底咧都有翻 Keen 呢一個字樣啦。而呢一個咧灰色，其實佢有幾層唔同嘅顏色編織而成嘅，咁都幾 detail 嘅，唔係一個好普通嘅一個灰色靚。而咧拆咗出嚟咧，呢一個鞋底就變成咁嘅樣噶啦，係啦。咁咧佢係一個全塑膠嘅鞋底啦，係啦。咁咧你會見到呢一個網咧，其實佢唔係完全地綁住喺度上邊嘅，其實咧佢呢度中間仲有一個扣啊，係啦，拆咗呢個扣，咁樣嘅，上面有 Keen 呢個字啦，跟住咧呢條繩拆咗出嚟，就可以咧將上邊呢個網咧都拆除噶啦。咁頭先講過啦，如果呢對鞋咧你着到爛啦，要抌嘅時候咧，呢對鞋就可以分解成咧呢條繩，呢個塑膠鞋底，再加呢一個網面，係咪呢個叫做 knit 嘅一個鞋籠，係啦，再加呢個膠鞋底，咁啊拎去回收咧就非常之環保啊！嗱，雖然呢對鞋咧，我覺得有啲人會 fucking care 啦，即係喂屌咁我抌咪抌咯，咁我唔需要理佢係點噶嘛。咁但係咧，我哋呢啲成日都要買鞋嘅人咧，咁啊得閒買下呢種咁樣嘅比較環保啲嘅鞋咧，都係幾好嘅選擇嚟嘅，製造少啲廢物啦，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啊，但係呢款鞋咧，我覺得有趣，設計咧都幾新穎，而且咧，我覺得係幾靚嘅。嗱，呢對鞋咧就唔砌翻埋啦，有啲麻煩。講另外一隻，冇錯。嗱，呢對鞋咧外表咁樣噶啦，我覺得咧佢幾似一款波鞋嘅。雖然咧佢係一個似一個涼鞋嘅設計啦，尤其是呢啲咁嘅網面啦，係啦，咁咧都幾靚。但係咧着起嚟咧，我覺得似一對波鞋多啲啊。咁啊，仲有呢個咧係一個都係類似一個快速綁帶嘅系統啦，都幾方便嘅。側邊咧呢度就有一個 Keen 嘅一個膠扣啦，後邊咧都靚仔嘅。咁啊，所有嘅繩啊網咧都穿過呢個鞋踭嘅部分噶啦。鞋頭就咁嘅樣嘅，係啦，整體望落去個設計咧都係靚嘅。我覺得咧，如果大家中意呢類型嘅戶外鞋嘅話咧，就可以考慮下啦。佢呢款咧都真係幾特別。今次咧呢一款 Keen Unique 360咧，其實有推出過幾個顏色嘅，主打咧就係全黑色啦，同埋我手上嘅呢一款白白地、灰灰地嘅顏色。另外咧，好似仲有其他顏色嘅，不過好似香港好似冇喎。但係我覺得呢兩款都夠玩㗎啦，其實非常之好襯嘅。而且咧頭先講到啦，呢對鞋咧咪可以拆成呢幾個部分嘅，鞋底還鞋底，呢個鞋面呢個鞋籠嘅部分啦。你買另外一隻色嘅話咧，你可以將另外一隻色呢一個咁樣嘅襪套穿落去，咁咧就可以有唔同嘅組合啦。我覺得咧都幾有趣喎，大家可以玩下。好啦，另外咧呢對鞋咧，我覺得除咗呢一個波鞋嘅着法之外咧，我估計啊，其實咧應該都可以咧，唔要呢一個襪套，將呢一個鞋墊攝入去，唔知得唔得啊？因為官方好似冇講過可以咁樣着。係啦，變成一個涼鞋啊，見唔見到啊？都好似幾有趣喎。但係咧，因為呢個咁樣嘅墊咧，鞋墊咧就冇咁 fit 噶啦，佢喺入邊咧就啷嚟啷去嘅。咁啊，唔知可唔可以咁樣當涼鞋着咧？都係唔得啊，應該有啲怪。好啊，試下呢對鞋有咩玩法先。好，嚟試穿下呢一對 Keen Unique 360。呢一款鞋款咧，都唔知係屬於啲咩啦。到底佢係山鞋啊、波鞋定涼鞋咧？我覺得都係 mix 埋一齊啦。
咁啊，佢感覺咧係比較大嚿啲、bulky 啲，有啲少少似咧 Hoka 嗰啲比較大嚿嘅款式啊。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鞋款嘅話咧，呢一款咧都係另一個選擇啦。而且咧，佢亦都係幾舒服，好唔錯嘅。咁呢一種咁嘅鞋款咧，配咩衫褲最好咧？其實普通一啲出街嘅衫咧，其實都 OK 啊 ，Smart Casual 都着到嘅。但係咧，我最推介咧就係着翻啲 Urban Outdoor 嘅款式啦。今次咧呢一身咧就係 Project 4 Crossover Ab Lip 嘅一個系列啦。之前都介紹過，係一個質感系列啊。咁雖然咧佢有一個機能味道啦，但其實佢唔係機能款式嚟嘅。雖然佢有好多口袋啦，係啦，比較 outdoor 嘅感覺啦，但係其實咧佢呢個質地係有少少質感，着落去咧係有少少 smart casual 嘅感覺。呢一款褲咧其實非常好啊，個版型咧其實係比較寬鬆啲啦，咁但係咧個褲腳咧其實啱啱好恰到好處，唔會話太闊太誇張嗰啲。咁啊，今次揀咗呢個深藍色，配襯翻咧上身都係同一個系列嘅深藍色一個外套。咁咧佢有少少西裝味道啦，但係其實咧佢係一件 oversight 嚟嘅。咁啊，配襯起成套上嚟咧都非常之好睇啊！配襯呢一種咁樣嘅比較戶外風嘅鞋款咧，亦都係 OK。咁啊，中間呢一件咧就係嚟自 Lululemon 嘅一件藍色 hoodie， 當然因為都係藍色系列啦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咁啊，另外咧都係襯翻藍色 New Era 嘅一頂唔知叫咩帽，係啦 ，cap 帽加紳士帽，係啦，都幾有趣嘅一個款式。咁啊，加翻副太陽眼鏡，咁啊搞掂噶啦。好啦，呢一對 Keen Unit 360好唔好着咧？着落去個感覺咧，佢有少少似涼鞋啦，個鞋底好似涼鞋嘅。咁但係咧鞋面咧，因為咧佢個包腳感都幾好喎，有少少似波鞋嘅感覺。整體咧着落去嘅感覺咧都幾有趣喎。咁啊，重點因為佢都幾輕嘅嚇，幾唔錯。咁啊，鞋籠咧個空間感都幾足夠，舒服嘅。雖然咧成對鞋咧都冇用到膠水啦，佢只係用一個物理嘅方法將佢綁埋一齊啊。咁但係咧都冇咗一種咧好似會鬆開啊、好容易散開嘅感覺都幾紮實、幾舒服嘅。好啦，呢對 Keen Unit 360要買咩 size 咧？我建議買翻自己原碼就 OK 噶啦。其他 Keen 嘅鞋款咧，我都係着 US9， 其他牌子我都係着 US9。呢一款攞翻 US9 就冇問題噶啦。咁咧佢整體嚟講咧，佢係算係比較寬鬆嘅，係啦，唔係嗰啲好緊貼嗰啲鞋款嚟，所以唔使驚嘅。不過咧，我自己隻腳咧就偏向比較瘦少少啦，咁啊比較薄啲，咁所以咧着起嚟上嚟嘅時候咧，呢個部分我都要綁得比較緊啲，係啦，先至可以緊貼翻我嘅腳掌嘅。咁啊，大家要留意翻呢個問題啦。咁啊，但係我覺得 so far 嚟講咧，揀翻自己原碼係 OK 嘅，尤其是長度方面咧係會比較適合嘅。好，如果中意呢類型嘅開箱片嘅話咧，就記得加入會員支持下啦。嚟緊咧仲會有好多合作單位提供會員折扣俾大家嘅，仲要記得 CLS comment like 同埋 share， 咁咪隔離個小鈴鐺啊！如果我有新嘅開箱片，你就第一時間知道啦。如果想大力支持下嘅話咧，呢度有 PayMe， 嗰度有 Super Fans， 自己加佢啦。記得話埋俾呢個 friend 聽，今日自8號係講一款咧，我覺得都幾有趣，佢係冇膠水嘅一款波鞋啊。係咁先，下次見，拜。